今日咧，我哋上到嚟呢個欣景園1700幾尺，咁呢個單位係非常之舒服，因為我哋可以對出一個咁大嘅露台，再可以見我哋種呢啲植物，植物生得好，人啊住得好嘅。咁呢邊望翻山景，向東唔怕西斜，住得1700尺，你最驚嘅咧就係交管理費。咁我哋管理費得700零蚊，個廳係絕對夠大嘅呢個廳。咁樓齡都非常之後生，房咧我哋全部好歸一收晒呢一邊。咁我哋先望呢度第一間房啦，全屋向東，全部望山景。個人感覺上咧，其實住東係幾舒服嘅，唔會話真係太西斜。咁光線都充足，呢邊都開揚。廚房我比較欣賞嘅就係呢個窗口係非常之大。哇！呢個窗真係大。咁我哋望一望其他房咧，就收喺呢個位置。咁淨係呢條走廊咧，我都 feel 到啲風係吹入嚟嘅。咁呢邊係有2個露台，所以有個對流。咁呢邊有個客廁啦。咁房間有2間收喺呢度咧，我個人覺得幾好嘅，唔會影響你嘅生活作息。咁呢個第2間房啦。咁啱啱嗰間房就冇乜人住，冇擺傢俬，呢間房擺齊晒咧，都係闊落。主人房有驚喜嘅。嗱，佢去到邊都有啲植物都生得非常之好嘅。咁我哋望一望對出呢個露台，雙露台係氹仔非常之少有，甚至我哋而家呢度身後邊咧係個套間嘅，收咗喺後邊呢個位置，我哋可以望望呢個設計非常之好，唔怕話廁所床頭對正。鏡頭前嘅你咧有興趣呢間1700尺管理費平700零蚊嘅話，不妨諗一諗呢間欣景園。喺後台留低聯絡方式，關注晒所有平台。我係 Oscar，再見。